老婆，準備過年啦，我哋買部車威下喎。憑我哋兩公婆加埋7000蚊個月，你覺得我哋應該買部咩車呢？嗱，我做晒功課噶啦，適合新手揸嘅車有勞斯萊斯嘅庫里南，底盤高，正所謂坐得高望得遠。仲有法拉利296 3.0T V6 引擎，最大嘅優點就係夠平，依家落地到手都只係需要348萬。我仲有張5蚊雞嘅優惠券，仲有林寶堅尼 Tenica， 男人嘅終極夢想。揸住呢部車，成條街都係自己嘅，方圓幾百米都唔敢有車逼埋嚟。主打嘅就係安全。你咁窮，但又對啲車咁熟，你唔辛苦嘅咩？點啊？唔啱啊？你講嗰啲係適合新手，唔係適合窮鬼喎。我哋咩家庭你唔知咩？咁樣啊？既然同預算有少少出入，咁我哋寶馬我都冇問題嘅。買住隻碌先得唔得？唔係啊嘛？咁你真係逼我揀馬路三大媽嘅啫。嗱，我問你，咁你講嗰啲車使唔使等我綠燈啊？要。係咪一樣最快只可以開82？係。係咪一樣要交停車費？一樣要加油？係。咁你有咩好提議啊？梗係有啦，完全符合我哋嘅經濟條件，符合你對速度安全嘅要求。係邊隻啊？單車啦，無遮擋全景天窗，速度取決於你對腳，8公里只需要3碗飯。